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 Danny 花嘅 channel。咁2026年1月咧月尾啦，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我嘅 trading 嘅 result 啦，同埋有啲咩進展啦。咁呢個咧其實亦都係我今年新嘅目標啦，就想咧希望就真係打3份工啦。咁第一份工咧就係我嘅正職啦，第二份工就係我嘅興趣班同埋表演嘅副業啦。咁第三份工咧，咁啊除咗 YouTube 之外咧，咁啊認真去做好呢個 trading 啦。咁啊特別係跟J Law 啊，或者啲人係講 Mark Minervini 嗰一派，即係行 momentum 嘅。咁啊每日去做一啲 scanning 啦，然之後去睇圖，咁啊去判斷一啲圖表嘅形態啊，同埋大市嘅 condition 啦，咁啊等等啊，咁有好多唔同嘅做法嘅，咁我都仲係學緊啦。咁今條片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咁到底我1月啦，咁啊有啲咩嘅進展咧？1月份咧，咁我都係仲係 part time 咁做緊嘅。咁我其實係點做咧？咁就每晚咧，咁總之就有時間啦，咁就係大概 around 係8點至到9點開始去睇啦，咁啊睇到大概12點半啦，咁我就係收工啦，咁我就唔再去睇噶啦。堅持咧就係1點之前咧，盡量就瞓到覺。咁當然有時都堅持唔到啊，即係堅持唔到睇啊，堅持唔到去1點瞓覺啊。咁 anyway 啊，咁我哋睇下我哋1月嘅 result 係點先。咁啊1月咧，咁雖然睇咗好多圖啊，咁但係咧都係 trade 咗4隻啫。咁啊第一隻咧，咁我等咧會逐個圖去同大家 go through 嘅。咁啊分別係有呢個 GEB 啊、RKT 啊、MTSI 啊同埋 SANM 嘅。咁呢啲全部都係喺一個 scanner 上面嗰度咧，咁啊自己做一啲 screening 去 filter 咧 fill 咗出嚟嘅。咁啊嗰個 result 係點咧？咁啊兩正兩負啦，咁然之後總 profit 咧就係306蚊嘅。咁呢度 profit 已經計埋手續費嘅調整啦，因為見到我嗰個 formula 咁係減咗4蚊嘅。咁我做一個手續費啊，即係一買就2蚊啦，加埋就係4蚊啦。咁所以咁我用緊咧大概其實就係6500蚊嘅美金咧，係俾我可以去容許嘗試做呢啲嘅 momentum 嘅 trading 嘅。咁啊大概咧嗰個 result 咧就係1月份咧就係如果6500蚊咧，即係306除翻6500咧，咁啊大概就係4.5% 左右。咁講完一啲基本嘅資訊啦，咁我哋就可以圖表去睇下，咁點解我去做呢個 trade 啊？咁而當中有啲咩係行錯咗啦？好啊，咁第一個就係 GEV 啊，咁要啱啱睇到，咁其實我就係打咗一個 stop loss 嘅。咁如果 GEV 咧就點樣咧？咁因為我嗰個判斷嘅原因係點咧？就係呢度拉過3個人嘅話，咁你見到呢度中間咧佢有啲收縮嘅狀態啦，咁特別係呢度你見到咧好明顯一個成交量係收縮得好誇張嘅。咁喺呢一個日線圖上面見到，當呢一日有啲比較高身少少嘅巴出咗嚟之後咧，咁雖然佢嗰個成交量嘅 average 都未拉得上啦，咁但係對比起前幾日咧已經拉咗超過一半嘅。咁所以我決定咧係呢一日買入啦。咁我認為佢係一個突破呢一個收縮嘅走勢啦，咁啊向上啦，咁啊結果係相反啦，咁啊升咗少少啦，咁呢啲係假突破嚟嘅，咁啊結果係打咗 stop loss， 咁啊堅守 stop loss 我啊止蝕離場嘅。咁當然啦，如果你馬後炮判斷咧，咁啊最尾咧咁我都係可以賺到錢嘅，咁即係仲可以賺到錢離場嘅，咁甚至乎未離場咧呢個咧都仲係正 profit 嘅。咁但係咧，咁我哋做呢啲 trading 嘅，咁最緊要係 set 好呢個 stop loss 啦。咁所以佢落咗少少之後咧，咁我嘅 stop loss 咧，咁我記得就係大概係唔知幾 percent 嘅啫。咁啊係啊，即係5% 以內嘅啫。咁啊4點幾 percent 就走咗啦。咁呢度結果啊，佢去到呢個50 MA 先有呢個 reversal 有一個 support 喺度嘅。咁啊50 MA， 如果大家可以喺呢個50呢個 SMA 呢度咧，咁啊做一個 trade 咧，咁呢度都成17% 嘅。咁當然啦，我呢度係打唔中啊，咁所以就走咗啦。咁但係 GEV 呢隻咁啊之前咧都係坐咗好耐貨嘅，咁啊亦都有啲係俾佢 fix 咗嘅部分啦。咁呢度可以睇下咧 GEV 呢個周線圖啊，周線圖咧你見到呢度有一個 trend line 啦，咁呢度係有一個單 trend line 啦。咁呢度如果佢咁係連續幾個 week 咧，咁都係收翻一個紅色嘅巴咁啊，慢慢向下啦。咁你呢度見到呢一日咧，咁其實咧係應該係呢一日買入嘅。咁如果你睇個周線圖長少少嘅 time frame 嚟講，呢一日買入啦。然之後就算呢一日或者呢一個禮拜買入之後咧，咁你最高點買入啊，咁你揸長少少咧，去到呢一度咧都係有賺嘅。咁雖然呢度咧就行咗去9支巴啦，咁即係63日啦，咁呢個顯示。咁啊雖然就慢咗啲啦，咁但係如果睇周線圖嘅話，反而咧係好似更加準確去判斷嗰個形態。咁如果之後我再需要 trade
GEV 呢隻嘢咧，咁啊都會去參考翻周線圖啊，同埋好多時候咧，咁佢都係逼你上去咧，以為係一個突破啊，咁結果係假突破嘅，咁啊結果都係收翻跌嘅，咁其實佢喺呢個600蚊左右咧已經徘徊咗好耐㗎啦，咁啊呢個就係 GEV 啦，咁第一隻。咁我哋第二隻 RKT 啦，日線圖啊，第二隻 RKT，咁啊點解會買 RKT 嘅？咁如果睇到呢度咧，就係一個cup and handle 嘅形態咧，咁呢度係一個大概 VCP 嘅走勢，cup and handle 啊，咁呢度你見到好明顯咧，個成交量都係跌㗎，咁啊特別係咧，佢呢個形態好在係佢到呢一度行去一個向下嘅旗形之後咧，咁去到呢度咧仲有多幾日咧，俾咗一個去整固啊，俾咗一個買入點啊，佢到呢度仲有一個收縮㗎，咁但係咧。即係你好明顯見到呢度咧，咁個成交量咧係下跌得好誇張，咁啊冇乜成交量嘅。咁啊，但係咧，咁我睇到呢隻股票嘅時候，咁已經遲咗啲啊。咁我係唔知20個幾喎，定19個幾啊買入嘅。咁啊，如果你可以喺呢一度，就算攞最高身嘅巴咧，咁啊去到最高點呢個大概位置都有20幾%。咁呢度都係大概3個禮拜21日嘅啫，咁啊十分之可觀嘅。咁啊當然佢出嚟嗰個原因咧，咁係因為一個政策嘅放寬啦。咁啊然之後我都決定喺出嚟嗰一日咧，咁啊賣咗佢啊。咁啊雖然嗰個 profit 唔多啊，咁啊但係我都係因為一開始新年咧，咁啊首先係代代平安先啦，咁所以就即刻賣咗啊。咁啊雖然睇翻轉頭咧，好似係買得好靚啦，咁但係呢啲咧冇人有水晶球唔知嘅，即係我喺呢個高點大概唔知23蚊左右就賣咗佢咧，咁啊好似都算一個高點啊，雖然最高都成差唔多24個幾啦，咁但係咧佢之後啊跌咗10幾%，喺星期五咧，咁啊跌到最低咧，甚至乎可以見到17蚊嘅，咁啊雖然呢啲好似係一個馬後炮啊，咁啊但係都係買咗，咁啊趁強勢賣出咧，咁呢啲就冇話絕對嘅。咁啊第三隻係暫時1月賺最多嘅，咁就係一個 MTSI 啊，咁都係喺 scanner 嗰度去 scan 到啊。咁啊點解會買咧？咁好簡單，咁呢度做一個好簡單嘅整固啊。咁啊雖然嗰個即係 period 唔係好長，因為佢之前呢啲整固一個 period 咧係長啲嘅，但係 anyway 啊，咁呢度因為我見到嘅日子咧，咁我啱啱好咧就見到咧呢一日。呢個巴呢個燭身咧係夠大嘅，咁可以睇翻我嗰個買入價啦，咁啊大概都係191蚊左右啊，咁其實我覺得嗰個買入點咧都靚，咁點解？因為呢度有一個佢前頂啦，咁呢度有一個大嘅燭身，我喺呢一日睇到啊，咁啊呢度有一個前頂，佢破咗呢個前頂 ATH 之後咧，咁係繼續上升啊，咁連埋大成交同埋一個大嘅燭身啦，咁我覺得呢個嗰個信心係大嘅，咁所以就喺呢度大概190蚊嗰度入咗去啦，咁啊跟住咧好彩咧都係220蚊左右219咧，咁啊離咗場啦。咁當然佢之後咧去到230蚊，甚至乎咧我記得喺呢個唔知盤前定盤後啊，見到240蚊㗎。咁但係 anyway 啊，咁啊都係成功地走咗。咁啊喺呢一個呢個新嘅頂咧，咁可能佢有一個整固啊。咁但係都要睇大市嘅走勢係咪真係行得好差，咁啊有機會都係跌翻落去嘅。咁呢啲唔知啦。咁但係一樣啦，我都係趁強勢賣出咧。咁啊短短幾日咧就已經係4日。呢個係7日啦，咁啊一個星期啦，就已經係賺咗10幾%㗎，咁啊都算係十分之可觀嘅。咁啊 SANM 呢隻，咁我老實講咧嗰個信心唔係好大啊，咁點解？因為嗰陣時候嗰個大市嘅走勢，即係睇翻大盤咧，都係麻麻地嘅，咁啊都係有啲係比較似係向下行多啲嘅，咁啊雖然都仲係一個拉長少少嚟講都係一個橫盤啦，咁但係買入嗰個原因係啲乜嘢咧？就係一樣嘅，同啱啱上一隻一樣，咁都係見到係破咗前頂啦，咁啊決定呢度追入去啦，咁啊結果咧咁都係冇突破到嘅，咁啊結果都係跌翻轉頭嘅，咁但係我因為嗰個信心唔係好大啊，嗰個 conviction 唔係好大，咁所以我 set 嗰個止蝕位係 set 得好緊嘅，咁啊大概係佢半個 ADR 咧，甚至乎係再低啲㗎，咁所以見到我止蝕係2% 咗咧，咁我就止蝕咗，咁我見到打咗止蝕咧，咁我即刻離咗場㗎，咁到呢度嘅結果就係好好彩啊，避免呢個 gap 單向下開呢度咧，咁啊成功咧避免到呢個。大概呢度啊，如果我 gap down 呢度再向下開，咁啊就算喺度中間可以走到咧，都係蝕咗10幾%，咁啊成功避免到呢一次嘅跌幅啦，咁啊算係一個好嘅止蝕啦 ，set 得緊啲啊，咁就可以保住自己嘅 profit 啦。好，咁啊，最後我同大家分享多少少啊，咁你見我其實就咁做 scan 咧，咁有時都會做一啲功課啊，咁啊同埋都判斷下啲圖表嘅走勢啊，咁但係唔係隻都買嘅，咁啊有啲可能真係自己唔熟啊，或者冇信心定係點樣啦，咁啊結果有啲嘢咧係 miss 咗嘅，咁啊 miss 咗啲咩咧？咁啊揀兩隻同大家分享啦，第一隻就係呢個國防啦，咁呢個無人機嘅 KTOS 啊，咁啊都係一樣啦，見到一個嘅整固啊，咁啊其實買入嗰啲睇嘅
形態咧，咁都 set up 咧都係類似嘅，都係一個整固啊。今日見到呢度就係 gap up 咗上去啦，咁係有機會可以係搏到嘅，即係如果係 gap up 呢一日咧，咁如果我哋睇翻咧 KTOS 呢張圖咧係啊，咁呢一度咧，咁啊點解咁樣判斷咧？就係如果我呢一個位，我呢一日睇到嘅，咁啊 gap up 咗上去，呢度已經中間 gap up 咗上去啦。咁你如果由呢個 base 開始睇啊，咁啊其實都已經係10幾%啊，咁啊好似都好有啲 extend 喎咁樣，但係如果你take 個 risk 係可以大啲嘅，咁啊你呢度 gap up 上去，咁你 set 嗰個止蝕咧大概係喺呢一個雙形形態嘅中間嘅一半嘅位置做一個止蝕啦。咁啊雖然個止蝕係比較有啲大啦，咁但係咧最尾日你喺呢日就算呢日追入去咧，升到最高點咧，就算你係趁弱勢買出都好啊，即係你到呢一度先買嘅，因為呢一支8跌就深啊，你到呢一度可能中間或者下面買都仲有成30幾% 嘅 profit 可以食到啊！咁呢啲就係唔知點解冇買啦，咁可能信心唔夠啊！咁就係其中一隻 KTOS 啊，咁啊第二隻 NXT 啊，咁啊你見咧都喺我嗰個。呢個我個樣遮住我睇唔到，喺嗰個 watch list 嗰度嘅，咁啊一樣啦，都係一樣嘅 pattern 嚟嘅，咁啊見到呢度走出，甚至乎咧呢個咧嗰個雙形形態嘅走勢係靚過 KTOS 嘅，咁點解咧？因為呢一度咧 suppose 咧你買入嗰個點咧就係呢一支巴啦，因為呢一支巴一支大嘅巴，咁連埋成交量都係放大嘅，咁啊直接咧升穿呢個雙形形態呢一個走勢啦，咁啊就算呢度升穿都好咧，咁啊你睇唔切喎，唔緊要，佢呢度有一個拉回嘅，拉回翻俾你去買啊，咁拉回翻去呢個大概20 MA 同埋50 MA 貼住呢個位置咧，你仲有得可以買入嘅，咁呢啲係十分之理想，有即係升穿少少跟住拉回翻，咁你其實基本上都可以確認到可以喺呢一度買入嘅話咧，咁啊十分之可觀啊！如果呢一度買入升到最高嘅話咧，咁啊當然呢個係長嘅影線啦，如果當中間呢位咁多成30幾%啊，咁啊當然啦都係冇買到啊，唔知點解咧，咁就係可能判斷唔夠啊，睇唔到啊，咁所以就冇買到，咁啊呢啲就係一啲教訓啦，咁啊好彩唔係蝕錢嘅教訓啦，咁啊 anyway 咁啊講完咗，咁我哋今日呢邊咧就同大家分享咗我呢個1月咁啊 trade 嗰4隻啊，同埋買入嘅邏輯啊，同埋到底蝕錢定賺錢啦，咁跟住就係有啲咩嘅原因去買入啦，咁啊我仲有做好多其他嘅功課啊，咁呢啲其實雖然都好似即係10張咁啊，其實都唔係好多嘅啫，咁因為真係時間睇得唔夠啊。咁我諗我總結呢個1月份咧 lesson 係咩？咁有時真係因為要瞓覺係 non-negotiable 嘅，即係12點半1點瞓覺咧，咁呢個真係冇計，冇可能日日咧都係 trade 到去唔知凌晨4、5點咁樣嘅，咁所以就係有下半月嘅 session 咧係睇唔到啊，咁啊有時候都係靠啲形態嘅判斷啦，咁買入咗 set 好嗰個 stop loss 就瞓覺啦，咁啊同埋有時就係捉緊少少啦，咁如果嗰個市寬唔係幾好嘅，咁就盡量避免一啲 trade 咁啊多過去盲目咁做 trade 嘅，咁啊我諗咧睇下2月咧會唔會可以多啲時間咧係再去睇多啲圖啊，咁同埋做多少少嘅 trade 啦。咁我大概係依家咧，咁啊連埋個 profit 咧就有6800蚊美金啊。咁你當我有7000蚊咧，咁其實都可以買到3隻至到4隻咁樣嘅。咁啊唔排除我會再放多啲資金落去啊。咁啊首先就慢慢打好個底先。咁啊我哋2月份咧或者之後嘅日子咧再同大家 update 下，到底 trading 一條路 work 唔 work 啦。咁我哋下一條片下星期日晚7點鐘同一時間再見啦，拜拜。